好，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節目。個市暫時都未止到血啊，跟住外圍碌緊落去啊。咁啊，納指而家碌緊300幾點噶啦。咁啊，Bitcoin 都係碌得比較快少少啊。咁啊，電話方面已經打俾天后噶啦，Hello 天后。Hello，大家好。好咁啊！我唔問天后今日做咗乜啦，因為都做完噶啦。咁啊，有觀眾問你啊，現時揸或者沽啊，咁啊有咩位要注意喎？我諗依家嗱就穿咗禮拜二嗰個低位啦。我睇就下一個位應該大概係25,000邊咯，條100線左右咯。咁如果穿我諗咗呢呢個位，度點都會炸加衣，點都彈一彈嘅100線附近。係如果彈都唔彈穿咗，睇咩位咧？如果再穿啊，咁我睇245噶啦。245啊，即係同我248、245咯，248 3月個頂。248 3月嘅頂，OK，咁跟住就245係嘛？咁所以就最好100天點都扮一扮定一頂係嘛？我話咁，所以最好100天25,000邊都要定一頂，如果唔係咧，就可能落得仲急啲，係咪咁？係啊係啊，如果唔係245、248都未必頂到。咁你會唔會有咩位可以覺得可以大膽啲試揸咧？我覺得如果即日啊，今日計25,000可以試咯。期指就下牛證我唔敢包啊，你唔知今晚美股點㗎？今日啊難啲25,000係嘛？你期指如果你落到25,000，你周波已經超過周波應該1000點有多，跟住日波係800點過外，應冇啊，該25,000點都有得彈一彈嘅，但我彈翻200點俾你去翻25,200咯。但係牛證我唔知嘅，今日日因為你要內過 weekend。今日日內難啲25,000係嘛？我話今日日內難少少啊嘛，25,000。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Sorry。我話今日日內難少少25,000係嘛？夜期咯。即係睇埋今晚啦，驚俾個美股再拖冧嘅話，今晚再睇啦。咁美股嗰邊好似而家都矮地嘅喎，好似暫時碌得比較快啊。有冇相當添嘛？有冇啲咩要減啊？或者係有啲股你覺得睇住唔係好開胃啊？美股嗰邊要提一提大家。其實咧，佢39由2-3個禮拜前咧，有啲細股已經炒到癲晒，我覺得聞到。所以點解其實我係3個禮拜前已經減？咁你問我其實邊啲差？喂，有啲我會睇想等佢跌落嚟，我想買。譬如 NVDA 呢啲咁樣，佢有87蚊，170至135，我或者會買下。170至175，咁而家都87咯，而家170幾嘅咯喎，唔係爭好多㗎咋，爭幾蚊㗎嘛，咪試第一注先。係挨近87試下第一注，而家177、178啦嚇夜盤。咁有冇其他咧？即係你話如果你之前已經減咗，仲有冇其他你都想率先？如果想撈嘅，你會考慮㗎 Amazon 咯，如果美股，因為 Amazon 估值高嘅呢隻。係。咁 Amazon 會睇咩位可以考慮啊 Amazon 我覺得睇下有冇，其實佢都係呢個月啲低位附近，睇下佢會唔會有200蚊咯。係啊，即係200蚊邊試下。咁如果 Nvidia 就87蚊邊試下係嘛 ？OK。Tesla 咧？咁點啊 ？Tesla 咧 ？Tesla 我係始終覺得佢車嗰橛好煩。同埋都車嗰橛業務係好煩，你睇下啲汽車股其實成季都唔得㗎啦，已經。同埋而家41幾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平啦，係嘛？55咯，係啊，呢隻我冇喺我想考慮嘅。Apple 咧，之前你都有留意開㗎嘛？即係呢隻冇想考慮咯。如果之前錯過咗 Intel 嘅，我覺得可以
即係 Intel 懟翻低啲嘅，我覺得可以睇 Intel。我反而睇 30 Intel 睇翻而家咩位先36，佢都懟唔低咧，弊咗。唔係幾對得落嘅呢隻。係咁啊，懟到咩位你會考慮咧？Intel 30蚊邊啊30蚊邊咯，對多幾蚊。係 Apple 咧，Apple 有冇諗法？ Apple 冇啊，暫時。係 Apple， 我見佢出新嘢都照俾人懟。觸碰式嘅電腦，因為啲人話佢呢個觸碰式嘅電腦其實係有違嗰陣時 Steve Jobs 嘅諗法嘅。Steve Jobs 啊嘛。係啦，咁但係今日倒翻轉，今朝我有睇佢喺大陸開賣新 iPhone 嘅 Air 版啦薄版係瞬即賣晒嘅喎。呢個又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但係佢又即係我見啲嗰年都係照跌啦，啲股2018啊、1415嗰啲。咁但係 Apple 亦都係出咗。即係傳媒出呢啲新嘢嘅時候都麻麻地啦，當然佢就細波嘅，即係個夜期都係跌緊1%，咁冇乜興趣啊買 Apple 你就暫時冇。咁港股有冇啲咩個股要大家留意住啊？驚緊啊！騰訊啊，成嗰啲大嘢。下禮拜先算啦，港股。港股下禮拜。今朝有人問我邊隻大指數嘢 put 得，我推介佢 put 個騰訊咯。put 騰訊係啊，佢啱啱穿啫嘛，50日線小穿啫嘛。你搏去100線去遠嘅有，你上邊講真，你上邊都係講緊，可能你用10蚊62，因為今朝人哋問我嗰陣時係610嚟嘅，你用10蚊至15蚊620至625止咗佢啲 put，下邊咪有機會有40蚊食。係。560 100mA 嘛，係，咁我幫你攞翻隻我現推介 put。買貨下禮拜先算啦，真係跌定先啦。好，咁啊幫佢啱啱穿300，我諗點都到個25,000俾你嘅。幫我天后揾咗隻咧L-Link put 啦，就20596啦，騰訊530蚊 strike 3月到期 put 啦20596。咁我睇翻張圖就未穿600，但係今日就喺50天線頂唔住，就陰燭對咗落去。下邊呢，其實就有個裂口嘅，睇下先嚇。下邊其實有個裂口喺564個半啊，呢度係啦，564個半。咁我諗裂口附近，所以我咪話就係嗰度咯，亦都係100天線附近啦，係啦，100天線附近。嗰度啱啱好似係100日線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阿天后意思就話可以 target 住呢40蚊去做，係嘛？係啊。Okay。你上邊博，你今朝嗰陣時係610蚊嚟㗎嘛？係。你上邊你係用10至15蚊打咗佢。即係上翻去個50天就止咯，係嘛？即係個淡倉計係嘛？係啦。OK。係啊，所以都幾 easy。咁所以就幫你咧就揾咗隻 number 啦，20596，咁啊天后可以買啲啦。L-Link 推介係啦，L-Link 推介。喂，咁差唔多咯喎，好唔好啊 ？OK。好啊。睇住先啦，真係碌得比較快啊個市而家。好，差唔多。喂，咁下個禮拜再同你傾過。你穿咗2次300個底啊嘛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亞馬遜計劃裁減人力部門，OK。Bitcoin 好似真係直。